最近睇到篇文章，筆者呢，佢話收到一個電郵，係由 Dr. Sarah 嘅太太發俾佢嘅。Dr. Sarah 呢係阿根廷心臟學學院嘅院長，佢係一位好出色嘅心臟外科嘅權威。個電郵嘅內容呢，就係話，如果你係有可能會有患心梗、腦梗嘅病人呢，最好你嘅床前擺2片嘅阿士匹靈同一杯水。佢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訊息。佢話當呢個心肌梗塞發生嘅時候呢，你會覺得左上肢係凍痛嘅，但係要同時注意下顎都會有劇烈凍痛，會有嘔心啊，同埋大量嘅出冷汗。不過呢啲唔係時時見到嘅病徵嘅細節。當我哋心肌梗塞開始發作嘅時候呢，可能唔係即刻有凍痛個心喉嘅痛。佢心臟病如果發作係喺個睡眠時間呢，你可能呢有60%嘅人呢係唔會再醒返嘅。但係如果你好彩喺睡夢中係痛醒咗嘅話呢，咁你立即呢就係要將2粒嘅阿士匹靈含喺個口裏邊，等佢慢慢融化咗，先至加啲水去吞咗佢。因為咁樣呢就能夠快速有效。如果你即刻就咁吞嘅話呢，佢要喺嗰個胃壁裏邊先至慢慢溶呢，個時間就慢咗啦。所以立即含2粒阿士匹靈，溶開咗，就即刻吞，用水吞。跟住就直接去聯絡急救中心。救護車嚟嘅時候，話俾佢知你已經食咗2粒阿士匹靈。你打完電話呢，就要坐喺張凳或者個梳化度等佢嚟，唔好瞓低。嗱，呢個就係個內容啦。呢個筆者呢，佢收到呢個電郵之後，就將呢個信息傳咗開去。有一位叫做孫海山嘅人呢，佢試咗呢個方法，真係幫咗佢，所以呢，佢將呢個嘅個案再重新咁再用電郵分出去俾大家去分享。咁佢嘅情況係點呢？就係佢話佢喺2月初呢，忽然間發病，佢突然第2次嘅腦梗，佢話佢嘅左腳完全冇咗知覺。但係喺佢啱啱發病前幾日呢，佢有位中學嘅同學就係將呢篇文章係發咗俾佢。咁佢睇咗之後，佢覺得咦，無妨啊！佢呢就係試下，就係用2片嘅阿士匹靈即刻吞咗啦。咁佢話2片阿士匹靈呢係100個毫克一片嘅，100個 milligram 一片。咁佢飲咗呢杯水呢，佢當時睇個時間係下午6點鐘。咁佢食咗呢個阿士匹靈，飲咗啲水，就坐喺個床上邊去睇下嗰個情況啦。嗱，當時佢隻腳係覺得冇知覺啊嘛，但係後尾佢隻腳能夠喐翻，係完全恢復正常。咁佢再睇一個時間係6點30分，即係話佢服咗呢2片阿士匹靈喺半個小時之內呢，佢嗰隻腳可以即刻有知覺，改善咗呢個情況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將個電郵又再 send 俾所有嘅朋友，佢就話我哋大家都老啦，可能呢個個都有啲毛病嘅，而家將我自己親身體驗嘅結果話俾大家知，話唔定呢，你哋都會用得着噶。所以呢，就將2片嘅阿士匹靈同一杯水擺喺你嘅床邊，係以防呢個發生事故，當時就可以應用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嘅個人親身體驗嘅真實信息。而一位心臟科嘅醫生呢，佢強調，佢如果每個收到呢個郵件嘅人能夠轉發10份俾人呢，最少佢肯定有1個人可以被救翻嚟嘅。咁呢個係佢嘅提供啫。咁你哋如果覺得有用嘅，你可以將呢個信息分享出去嘅。